呢幾日我個老友咧就飛咗去東京玩，咁我咧就去咗前海度食日本菜。咁今集咧我就教大家坐地鐵去到深圳灣口岸出發嘅鯉魚門站。咁喺地鐵站口出冇幾耐咧，就有一間非常之出色嘅日本料理嘅餐廳。其實主要去食燒物燒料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呢個刺身非常之好啊！如果想知道更加多嘅資料同埋價錢點樣去，記得睇到尾啦。呢間店嘅店名咧叫做鳥劍，一把劍個劍。咁好似全國有50幾間分店㗎。仔話有分店啊，呢間新開嘅，呢間好似好多。有幾個門口，有好多房。坐外面都得㗎喎。咁因為天氣都仲有少少熱，所以唔可以坐戶外，我哋就坐咗個房嘅。今一餐呢，就係當提早慶祝中秋節嘅一餐。我哋係房。咦，入豬你咁快到咗嘅？個冷氣夠唔夠勁啊？唔係好夠，佢啱開就佢話。哦，喺嗰度。你打卡送啤酒。好了，都要生皮吧？如果生皮。對，2個生皮嘛。普通杯。係冷菜嚟嘅，18蚊咋，你睇下。可唔可以見得到？佢要大號盤 Chicken Karaage，幾多錢話呢個？38定48？好香。頭先個就炸雞啦，咁呢一間最出名就係食燒物嘅，一串串嗰啲，我哋就叫做薄燒牛脷啦，同埋鮑魚嘅。咁牛脷一串係2片，咁至少我哋要3串啦，如果唔係我哋唔夠分啊嘛，5個人。還有一杯是也一起上還是？對，芒果的哈。對，芒果。生皮還有一杯哈。對，好，也跟着一起上咯。一會吧。啤酒不用這麼快啊。一會再上。打卡送個啤酒啊，幾好。麻麻地。喂，中秋節快樂！隔離嗰啲咧有黃皮啤酒、荔枝茶啤酒，哇！嗰啲得個甜字嘅。喂，都幾好飲㗎。喂，呢個係牛肉，呢個係乜嘢啊？呢個係黑松露豬肉條。黑松豬肉啱我呢個。豬肋條。仲有佢嗰啲柚子乜嘢醬？我特登影下咧，戴黑色頭巾嗰位店員咧，佢特登做到你咧，好似身處日本一樣咧，係咁樣幫你去落單嘅。而佢提供俾你嗰啲濕毛巾咧，係一條真正嘅毛巾嚟㗎，唔係嗰啲一次性。我哋喺大眾點評嗰度打卡咧，就可以送飲品，佢哋就揀咗啤酒，咁啊奶奶咧就揀咗呢個芒果飲品。串。豬肋條，你可以試下，我有食過。離遠睇到啲似個腸仔。我都以為。其實係個鹹蛋黃南瓜，大概天婦羅。睇下有冇食先。先生嘅拍。哇！咁咪完啦。哇，好靚啊！呢個就一條。你個 iPhone 未咧？一條咩魚啊？我都係 iPhone 喎。咦？一條咩魚啊？呢個係。金槍鯛，這是什麼魚啊？結束先得喎。煎鯛，哎呀，金雕啊，原來係。攞到部俾我。跟住兩食，我哋仲有做粥，係啦。你看一下，有三種吃法，煲湯、煲粥、你先都可以。粥，我們好像啲嘅那種，係啊，煲粥係啦。我個魚骨過嚟擺俾你睇，跟住就攞翻去煲嘅。哦。佢啤酒好飲。應該後生啲喎。本身就後生點點都得。1、2、3。哇！比想象中靚喎，真係一個。1、2、3。嫲嫲，你 send 出話俾你聽，要去日本啊，去東京食緊啊。得 send 俾 Miranda 先。Miranda，我都唔知東京啊咁樣。我唔得好樣衰今日。係啊，太樣衰。冇化妝。呢個全名叫做唔知咩皮燈，即係好似個燈籠咁樣吊住。咁嗰串食物咧就係個雞潤嚟嘅。咁嗰個燈籠咧就好似係雞子，但係佢就係半生熟嘅。咁你咧就佢咬穿咗，佢漏咗蛋汁出嚟，再點嚟食咯，都幾特色㗎。
呢個就係好邪惡嘅炸雞皮，好好食，唔係炸燒雞皮，好好食嘅呢個。呢個就係魚嘅粥，魚骨粥，好。好，唔該，謝謝。呢個雞心定雞腎啊？呢兩串咧就係燒牛孖筋，就比較特別嘅，我都未食過。因為奶奶好欣賞個炸雞，所以我哋再 encore 嗌多一份，然後我哋都叫咗一個嘅鰻魚飯啊，好似一個套餐定食咁，有湯有鰻魚飯，咁佢燒得好香㗎，呢個鰻魚飯真係好食過香港嗰個好多。但我又唔記得咗呢個係幾多錢，好似60蚊咁樣一份，但我埋單嘅總價錢就係我哋每人大約係200咯，900蚊到人民幣埋單咯，呢一餐係。咁店員話你就可以就咁食，或者撈嗰個湯嚟食都，個湯係似係堅魚汁嚟嘅。如果你去高德地圖嘅話咧，你記得係要揾鳥劍一把劍個劍，如果唔係就揾唔到佢呢一個名嘅，唔好寫居酒屋。咁佢洗手間都好似去日本咁好企理嘅。哇！你睇咁樣夜晚影出嚟仲靚。哇！再食燒烤，我哋咁勁？係啊，真定假啊仔？喺度返工落嚟咁樣食法真係 happy 死喎！佢哋話要食個油邊王啊！油邊係乜嘢啊？即係咩嚟㗎？油邊？仔話俾我聽咩係油邊？豬，即係豬咯。啊，豬肉嘅油邊。咁呢個咧？呢個係牛筋咯。哦，牛筋啊，跟住有腎啊。係啊。哇，秋葵正喎！要唔要多啲？我整多串咯。黐線，我哋食完飯又走出嚟食嘅真係。由於爸爸話要食油邊王，所以咧個仔就奉陪到底啦。因為咧喺嗰個鳥劍嘅隔離啊，行2步就係咧就有一個嘅好似一個廣場位置，有得食燒烤嘅。咁我仔喺呢度返工啊嘛，佢就成日都食宵夜咯，落嚟呢度。其實呢個位置就喺鯉魚門站嗰個地鐵站出口，一出就係好方便。再整串菇。我媽。啊？對。係啊媽，我娃娃菜。年輕，不是㗎。我兩個長得好像。不年輕。地鐵站咪就係嗰度咯。喺肯德基嘅對面咪就係鳥劍咯。哇！而家啲天氣唔熱嗰度好啊，啱啱好。佢個燒秋葵咧10蚊一串，佢雖然都係大隻嘅秋葵，但係好好食啊！個油邊王就豬肉咯，但係我又唔覺得有咩咁特別。好易揾嘅啫，喺深圳灣口岸搭地鐵，先去深大站，然後再轉車轉到去鯉魚門站。鯉魚門站嘅 A 出口，一出去就係嗰個廣場，行2步就係鳥劍㗎啦。